Roblox HK Guest 666，咁今日咧就嚟玩呢個307啦，咁就又嚟玩啦。唉，咁都係之前我拍嘅片全部都冇加晒出嚟啊嘛，咁之前詳細嘅影片都係睇翻我嘅影片啦。Hello 哥，因為我有拍啊，我有拍啊。Hello 哥，你有拍啫，你個裝，你擺嘅位置都唔同，我出嘅聲全部啊都咁細聲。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咁我香港大小事啦，咁又發癲啦！唔記得開場添頭先。咁我哋再次呼籲啦，我哋嘅北海巴士公司仲係建造中，就係一間小公司建造中啊嚇。同埋咧，我對鞋又唔見咗啦。我見到呢個頭，我見中，所以我冇咁你嗰個仲未整好啊嘛？係唔係咧？我又冇講我本公司仲未整好喎。咁我哋拍邊一條線咧？我哋不如拍74X 啊！你早過我早去咗調個名喎。你啊，大佬，我仲未話正式開始，你就自己去咗，你重新翻嚟啊，大佬！此時此刻都係我嚟講啦，你根本就唔了解我哋公司。詳細資料都係我嚟講啦。就係咧，我哋嘅北海巴士咧，係我同香港大小事一齊做嘅，咁唔係一齊做，都係好價錢嘅啫。咁咧就係我哋仲有一間細公司，嗰度未有正式嘅遊戲，不妨你哋都可以加入下我哋公司。如果我哋有正式嘅遊戲嘅話，你哋都可以，你哋都可以揸好多商業巴士啊。雖然我聽人哋講咧，係要買個巴士，咁我就唔知我邊度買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唔得幫嘅喎。咁其實我都唔知道會唔會出到正式嘅遊戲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幾願意做一個巴士牌，太長啦，仲要諗嗰啲名。不過冇辦法啦，為咗以後嘅我哋公司嘅業務着想啦，就諗住拼一把。喂，香港大小事你喺邊啊？觀塘碼頭咯。嗰邊。唔係74X 咩？觀塘碼頭啊嘛。我都未。係算啦，冇嘢啦，你唔使嘈。你冇同我講你去咗大埔中心啊嚇？點會啊！我就喺度喺起點啊！啲觀眾都可以幫我做證啊！咁咧其實咧我哋都係間細公司，頭先講咗，咁就我哋北海巴士咧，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北海巴士公司春年嘅就係培訓啦，會喺我哋係。你啱啱上過巴士？唔係，咁你又唔想？咁就係咁啦。咁之前你冇同我親口。撩吧，撩。我都係走先。我都叫車王定你識啦，車王之前。大佬啊！頭先個坑唔喺呢度啊嘛，大哥，個坑喺呢。你。喂，車王記得睇呢條片啊，車王。我要頂62嘅位啊！我要用你頂62嘅位啊！你邊培訓人啊？你邊培訓員啊？你。我真係準備用佢頂呢個位。你媽！咁其實我哋而家時間都唔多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加入下我哋
巴士公司嘅培訓啦，咁就可以升職，將我就同我哋就揸我哋未來公司嘅高級巴士。上客啦，走啦。好多謝你，我放心，我一定叫車我等你大佬。點解啊？我走咯。你話點解？我走啫嘛，有乜問題啊？頭先都叫你唔好褪後，你偏要褪後。大佬啊，你未講完我唔係你未講我已經褪咗後啦，大佬。我講咗咯，大佬。未。喂。理得佢，我理得你，懶得理你。咁咧，其實呢個錄音咧，我係用一部手機嚟錄音嘅，咁所以咧會有重疊嘅聲音，希望大家冇介意啊，希望大家。你喺度邊？話你知啊！咁我就停低。要手打太啲啊！我夠係。喂喂！飛斬？你得意啊！一手打開。我頭你死啦！唉，算啦，我認真揸，懶得同你拗。我跌咗落去虛空。我身為北海巴士各位觀眾，我屋企嘅網絡有啲差啊，所以頭先卡到咧冇得一手睇。我哋都係揸啲。唔同你拗咯，我係揸歷史路線793。咩歷史巴士啊？歷史巴士。乜嘢啊？你揸啲咩啊？我揸793。793有，大佬有793呢條線咩？我有啊。我都有。我見到你哋。What the？我睇先。大佬話邊鬼嗰張全部，你真係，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！我都冇咩訂閱者啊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一下啦。我而家係衝緊去20訂閱。我而家都衝緊20訂閱。做咩啊？冇嘢啦。吓？有病啊！咁多奇葩牌嘅大佬。有啲咩奇葩牌啊？我好似見到大嶼山嘅牌喎。喂。唔知啊。我只見到有，好似冇見到。有保障。蘇屋793蘇屋。如一手胎，你一手胎。你喺793嗰度咩？咁咧，大家行都知道啦，793已經冇咗啦，793。係啊。797N。講錯。793我就話好奇怪咩？有咩嘅黐線？但係咧，新巴成為歷史係真係真嘅，冇可能冇人唔知道㗎。307。120。你喺邊啊？你而家？早出發咗啦。大佬啊，你冇去嗰個793嗰個位嗰度咩，大佬？冇，我自己出發。哇！咁你仲好意思做嗰個？我做咩唔好意思啊？你仲過分得我你。我係卡啫。哇！前幾條片都係咁嘅。哇！唔係我揾到啲乜嘢啊？H 咧，
哇！好多奇葩牌喎，點樣整都未到793啊，大佬！大佬啊，你等一等我啊，我仲喺總站入邊啊！哦，我終於有793啦！咦，一手太誒喲，背書好喎，第一人稱，睇下點背。一手太出總站。哇！咩嚟㗎嗰個？你依家去咗邊度啊？劍明村。我見到你啦頭先，早知我唔行嗰個迴旋處啦，又要兜翻出嚟。一手太，喂，你等一等我。教我點買，教我點買個巴士啊！因為其實我都係用一個遊戲啫。建明村，咁你等埋我，你依家係到邊啊？好啦，你等啦。咩啊？到啦。你等一。HH 你都可以教我一下啦。喂，你等埋我啊，大佬。好啊。哦。我哋怕死啦！唔怪我欺負佢啊！哦。我靠！差啲撞。我想問下，其實呢條路咧，冇事啦。唔係住，你依家到邊度啊？睇下喺公路應該個。我依家啱啱好似一條好似公路嗰一條嘢。個橋係咪有啲？我仲未到橋喎，一啲橋嘅跡象都冇見到。好啦，呢度可能有啲耐，我3步先行。喂，你等我啊！又話等我。我3倍速啊！我係話剪片嗰個3倍速啊，大佬。哦。我都係3倍速。唔係，我請問呢個天橋係咪有啲？都話啦，個天橋超彎嘅。唔係彎啊，係斜啊，大佬。唔平衡的天橋 ，HXY 有啲勁。啊！不過咧個隧道的確有啲近啦。點揀啊？個隧道，我依家仲未到隧道，好似差唔多到喎。隧道嘅嗰個轉車口嗰度，即係個轉車站。你咩 ？OK，香港大小事，你而家到邊啊？而家仲未入隧道。仲未入，我到咗咯喎。頭先你喺建明村嗰陣，我仲喺總站啊。又叫你唔快啲。你怪我呢架車咯，整咗成圈都未揾到嗰架793。我好似差唔多入隧道咯。呢個隧道係咪有啲簡陋咧？呢個隧道就係一塊嘢，跟住冇。你咩？再講又唔等你啊，大佬。我已經開到5檔啦，大佬。我6檔啦已經，我已經開到80幾啦，大佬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啲不好的預感。
就好啦，唔等你。喂，差唔多出嚟咯喎，我出咗嚟。啲觀眾等得耐晒，啲觀眾。哇！點解我見到你啊？你唔上下你？呢度好似係我出咗嚟。觀塘，係咪觀塘？係啊。Oh my 有 god！時你快過我咩你快唔過，多謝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而家比你快。你係比較快啲，我都見唔到你。我見到你啊！唔係呢個天橋，我覺得咧隨時有啲跌落去嘅感覺。我好似見到你。呢個路咧好似真係有啲唔平衡。咩路啊？我彈咗一下。哇！各位觀眾，我依家就你試下翻轉頭睇一睇我啊！好啊，你到時候拍片我再睇下。各位觀眾，咁我依家就Robot HK 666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可能要玩其他遊戲啦。點解啊？總之我唔知點搞啦，總之我架車廢。喂，各位撞車啊！哎呀，各位乘客，你哋必須落車，我哋撞車啊！今日各位觀眾，我哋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拜拜下次再見。拜拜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點個小鈴鐺，多謝。OK，拜拜。